由於我哋學校嘅地勢問題，咁所以咧就會係受到呢個惡劣天氣嘅影響。咁當中咧都係有少少嘅物品係受到呢一個損毀嘅。嚟過黑雨之後咧，我哋咧都做咗一啲嘅防洪啊、排水嘅措施。咁亦都咧就係買咗啲沙包翻嚟，喺落雨之前咧，我哋就會預先咧擺放好。咁亦都整咗水閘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基本上咧係雖然係有少嘅影響，咁但係大致上咧我哋都冇咩大嘅損失。咁經過呢啲嘅措施咧，咁我哋而家嘅情況咧係改善咗好多嘅。咁亦都多謝咧我哋嘅校友啦、家長啦同埋政府嘅幫助。咁所以咧，就算咧而家係有惡劣天氣咧，對我哋嘅影響咧其實都唔大嘅。我哋嚟緊咧都會咧繼續咧係去採取一啲即係其他嘅改善嘅措施，就希望咧水浸咧就唔會再對我哋有影響啦。